擺入嗰個咩 hotspot 個咁樣嘛。係啦。打鐵、斷刀呢啲男人都想像過嘅畫面，睇片我哋就睇得多啦。有冇諗過喺自己嘅後院都一樣可以做得到呢？早晨啊，Joseph，我哋而家係朝頭早8點幾9點嘅時間，鏡頭面前咧見到好多呢啲架撐，我身後呢一個咧，直頭就係一個男人嘅 dream cave。呢一個 cave 嘅主人咧，就係屬於喺我身邊咧喺加拿大長大嘅一個後生仔。面前呢啲就係你最初整到嘅一啲架撐。咁我研嗰陣時有一把啲咁嘅鋸喺度。咁呢個炭爐咧就係嗰陣時我加熱把刀。呢個直頭係 barbecue 爐嚟啦，呢個係 barbecue爐嚟嘅。我10年前就可以整鐵嘅，由呢個 high school 畢咗業之後先至可以整到。你有冇計過咗嘅把刀？我唔記得咗。平均一個禮拜做唔做到一把？我肯定做到，肯定做到添。今集住家男人，阿神就會跟住 Joseph 試下點樣喺一日之內喺自己嘅後院由零開始做一把全手工屬於自己嘅一把刀。呢個就係你工場嘅其中一 part 啦。呢個應該係最緊要嘅工具。一個冇咁易崩嘅咧，就叫做 convex grind。斧頭啊，硬淨嘅。睇整刀咧，最期待亦都係最迷思嘅一步啊！揼呢一個動作有咩用嘅咧？我哋呢把刀嘅話靚啊，好平均成個 surface 打晒佢可以。碳同埋 iron 之間嘅一個 bonding 喺度就會形成一個好硬嘅結晶咯。對我嚟講咧，反而係呢啲度位我會最大壓力咯。我哋要加多另外一個 bevel 落去，呢叫 secondary bevel。Diamond stone 即係鑽石咁硬。手腕係定嘅，喐嘅話咧係成隻手咁喐嘅。作為移民二代嘅 Joseph，究竟又係啲乜令佢迷上整刀呢一個興趣呢？大部分嘅功勞都會話，因為我爹哋媽咪支持我嘅，真係非常之難得嘅。就算我讀書可能有少少壓力，就會落嚟呢度，跟住之後就會 focus 喺一樣嘢嗰度。我覺得係一個俾自己可以脫離到某啲嘢嘅一個空間。唔可以話成日都話加拿大有幾好啦，唔止係空間嘅，個空間俾到你個腦或者俾到你嗰個興趣，但有冇機會 develop 落去嗰件事？我係專業地產顧問 Pan 思陽，2017年由香港回流溫哥華，所以近年大家移民回流嘅問題，我都一一經歷過。如果大家對於溫哥華住宅物業有啲咩問題，歡迎大家隨時揾我。介紹翻先，身邊咧呢位 Joseph 咧係喺加拿大嘅一位後生仔啦。你係細細個已經喺度讀書㗎啦15歲開始咯。 15歲已經喺度讀書，啱啱完成咗佢嘅大學。其實如果你有睇我之前啲片咧，我已經有一把刀咧，特登我揾人訂製，我哋設計咗好耐嘅咧。嗰一把咧其實就係出自 Joseph 嘅手筆嘅。我真係非常希望嗰把係我人生第一把 custom made 嘅刀，能夠自己喺屋企咧做到啲鐵器咧，對我嚟講係想像唔到嘅。今次咧就真係整一把刀，我哋就一路由零開始試下可唔可以今日揼一把刀出嚟啦。今次我要求咧就係同佢講話，喂，我想咧做一把即係攞去露營嘅刀。咁咧佢已經咧好咁整咗一把俾我啦。不過師兄呢把指嚟我聲，點啊你㗎？咁早起身係咁咯。咁多真係咁，差唔多係咁。其實個程序係點嘅咧？點樣做一把刀出嚟嘅咧？咁啊，其實 kind of 就即係由 planning 開始啦。要做一把刀或者鐵器，基本上就分咗設計、切割、鍛造、研磨同埋最終調整5個步驟。最簡單嘅刀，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買咗一嚿裂鐵先。係呢啲鐵其實係咪買得到㗎？買到呢個嘅話，我係由一個 website 叫 Canadian Knife Supply 嗰度買嘅。咁呢隻鐵就叫1084。其實如果你做刀嘅鐵咧，即係我哋嘅 high carbon steel，即係含碳量高嘅鐵咧，就可以攞嚟做刀㗎。其實有冇啲咩例子啊？有市面上如果你係 Canadian Tire 嗰啲咧，其實你買工具即係好似呢一啲咁嘅鐵。呢啲錯啦，呢啲錯係啊，其實呢啲錯已經係含碳好高嘅鐵嚟嘅啦，呢啲係，而且呢啲係硬度非常高，呢啲如果跌落地下可能會崩添嘅，呢啲係就係一啲所謂硬身嘅鐵嘅例子啦。軟身就係譬如可能啲沙灘撐啊、鐵尺啊，平時我哋去到樓上牆嗰啲嘅扣啊咁樣咯。做呢啲鐵器，你第一樣嘢其實你首先要對金屬有認識先至。買咗呢個鐵翻嚟之後咧，就開始叫 design 啦，喺上邊就畫咗呢一個形。咁其實我都可以畫完出嚟，我試一試我都覺得好滿意啦。有冇話啲咩規格咁樣㗎？長短啊、厚薄啊呢啲有冇㗎？睇你攞嚟做咩咯？即係好似話今日攞嚟做 camping 刀嘅話，今日嘅厚度就係會用3/16咁厚，即係3/16 of an inch 咁厚。
哇，都好厚下嘅喎。都係啊，厚過平時少少嘅，因為始終呢把係 camping 刀咁樣，就想佢都耐用啲咁樣。唔好睇 Joseph 好似輕描淡寫咁樣，單係設計呢一個步驟，已經要兼顧埋把刀嘅用途、材料嘅硬度、厚度等等互相配合，再加上例如手柄等等嘅外形考量，單喺設計呢一個環節，已經可以顯示到當中牽涉嘅學問同埋經驗係幾咁唔簡單。做晒你頭先所講嘅 design 啦，就我哋可以開始係咪第一個就可以鋸佢出嚟啦。呢個就係你工場嘅其中一 part 啦。呢個應該係最緊要嘅工具嚟嘅。係呢個係 angle grinder。我哋好似個磨機啊，打磨同埋切割啦，都係用呢個工具嘅。因為呢個位係比較長啲咧，如果我就咁攞把嘢鋸咧，我呢把鋸係攝唔到落去嘅。我會做一紮嘅直鋸仔。鋸咗一輪咧，就其實而家個刀係岩嚟型岩殘嘅，基本上出咗嚟，但係仲係見到有呢啲岩殘嘅位啦。咁就要換，咁就可以用呢個 grinding disc 磨一個大概嘅形狀出嚟啦。切割完成之後，就要開始基本嘅打磨工作啦，將刀嘅初步形狀逐步打磨出嚟。而家咧，我哋就應該會 move on to 呢啲 belt sander 磨翻靚嗰邊去咯，叫做翻一個靚仔啲嘅樣係啦子出嚟先啫。咁啊，換咗一個粗身啲嘅沙子先啦，要呢度36 grit。咁個 grit 數係咩咧？就係講緊 area 裏面有幾多粒可以磨到，即係個尖一個角嗰嚟去。佢個數目越少，係啦就越大粒。係啦，咁越大粒就越粗。呢啲帶都係消耗品嚟，係一條幾蚊。搞咗咁多嘢仲係好粗暴。係。見到呢度好似唔同個 pattern 咁樣，就磨到入去，等佢冇咗啦。而家又有新工具攞出嚟啦。係啊，整一把刀真係可以用學嘅。呢個免費攞翻嚟㗎。係啊，呢個免費，我鄰居成上完資源 free，跟住我就攞咗。好多工具一係特價，一係就免費。而家見到 Joseph 用緊相對完善嘅設備，其實都係呢10年嚟一件一件慢慢儲翻嚟嘅。而佢當初嘅第一把刀就係靠呢一啲喺屋企後院揾到出嚟嘅架撐，膽粗粗咁樣整出嚟嘅。咁其實嗰陣時我第一樣諗嘅嘢就係 ，OK， 我要切嘢，啲刀要切，手柄要切。咁我而嗰陣時有一把啲咁嘅鋸喺度。OK，呢啲係鋸木㗎。鋸鐵嘅。一開始我冇翻嘅，完全係，即係個 tool 做咗晒咪用做晒。即係你嗰陣時細個啊嘛，你講真都係為慳錢啫，係咪先？我嗰陣時磨嘢咧就會用呢一個，而家都生鏽，呢個好耐冇用嘅，因為我刀鋒咪用過機磨嘅。係。我嗰陣時未有機，咁我都係用手磨嘅都係。即係連個鋒都係要咁樣用手嚟磨出嚟。咁呢個炭爐咧就係嗰陣時我嚟加熱把刀主要工具嚟。咁呢個炭爐嘅炭咧就係平時我係 barbecue 嘅炭。呢個直頭係 barbecue 爐嚟啦。呢個係 barbecue 爐嚟嘅。你頭先就講過，原來炭係反而可以燒得更高溫。係㗎，炭係高溫。但係對於我哋呢啲普通常人嚟講，係從來冇想象過，原來炭係可以攞嚟煉鋼。我有一樣嘢好想做，但係我冇呢樣工具。算啦，夾硬嚟啦。係，我要做，我要做到。我要做，即係最初就係靠呢啲咁嘅嘢。呢幾樣嘢其實就做咗你人生第一把刀。係，就係你面前呢一把。呢把咯就係。嗰陣時個阿 Sir 見我做得，喂，好似都幾中意喎咁樣，咁佢就話：喂，不如咁啊，我俾個 scholarship 你啊。咁嗰陣時就俾咗紮錢我。係。我由嗰陣時開始就用呢啲錢去到慢慢買工具、買刀、整刀咁樣，跟住之後就開始儲少少錢，咁啊每樣工具都係慢慢買咁樣咯，慢慢儲落嚟咯。轉窿，因為如果而家唔轉嘅話，一陣間就轉唔到噶啦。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去到將把刀去到浸油，因為稍後會進行熱處理，令到把刀變硬。所以轉窿同埋打磨基本刀刃形狀嘅步驟，就必須要喺熱處理之前做好咗先啦。哦，呢一條就係攞嚟將嗰個木柄同埋嗰個刀柄釘住嘅嗰條鐵，哇，都幾粗嘅喎。呢個 brass 嚟嘅，呢個 brass，黃銅啊。咁今日我哋做呢個咧就叫 flat grind，係個完成作品咧，係個刀鋒咁樣望落去咧就應該係咁樣嘅。直嘅，直不甩嘅。有另外一種 grind 嘅，但係有，咁嗰個就叫做 hollow grind。切起上嚟咧，因為呢度咁樣薄啲，就切起上嚟好似感覺會利啲。但係因為呢一個
咁樣薄咗咧，其實呢個位咧都幾係好易崩。好易崩嘅。一個冇咁易崩嘅咧，就叫做 convex grind， 就咁樣嘅。咁通常呢啲係我哋去做斧頭啊、camping 都即係啲耐用啲嘅刀，內容硬淨嘅，冇錯即係要 hardcore 啲嘅刀。用呢個，因為呢個闊身啲，咁樣就可以將嗰個嘅 bevel 再去到 refine， 再即係可以再平啲。都平咗啦，已經係。咁啊，依家開始火爐啦。而家咧，終於咧都到一個喺整刀咧最期待，亦都係最迷思嘅一步啊！燒紅嗰嚿鐵去揼佢，揼呢一個動作其實係有咩用嘅咧？我哋呢把刀嘅話靚啊，為咗隕石坑整啲好似，即係好似人哋嗰啲手做刀咧，咪成日都好似有啲揼完之後個痕喺度嘅。係啊，咁所以今次我哋揼個 purpose 係為咗揼啲紋。其實揼佢咧，其實唔會令佢硬啲嘅。你諗鐵可以諗，其實鐵係一種水晶咁樣嚟嘅，即係裏面嘅 structure，好似啲沙。好幼沙嘅水晶嚟嘅，咁其實你揼完佢之後咧，會去打亂咗呢啲嘅 pattern 佢嘅。咁其實反而其實揼咧係冇，但係揼係幾時會用咧？就係當你嚿鐵可能太細嚿嘅時候啦。中古世紀嗰啲咧，可能嚿鐵係一嚿正方形，因為大啲物啊，打鐵揼咁長啊，你咪要揼咯。係外形個 shape 嘅考慮。係啦，揼咧呢一樣嘢就唔會特別令佢變硬嘅，變硬就係另一個步驟做嘅。冇錯。咁啊，你其實你見到呢度咧，好似紅啲咁樣咧，呢個 hot spot 嚟嘅。咁呢個想放把刀落去嘅話咧，就啲熱力就唔平均啦。所以通常如果我咁樣放落去嘅話咧，我通常係咁樣打動叉，然之後放喺側邊呢度嘅。哦。咁啊，時不時就會前後喐下，令到佢個熱力平均啲咯。咁你就可以 check， 其實理想嘅溫度咧，就應該差唔多係88度差唔多，即係而家好似咁樣咯。850幾啦，而家850幾度。就88度揼就係一個好嘅。係啊，一個好嘅溫度嚟嘅。咁我再燒，再見到裏面佢有，你燒到佢有啲多多點點嘅喎。哦，多點點嗰啲其實係鏽嚟㗎。哦，鐵鏽嚟嘅。鐵嘅話喺高溫嘅狀態底下，佢生鏽嘅速度係快過喺平時溫度。哦。所以咧，你把刀咧越係加熱咧，係越係細把嘅變咗係，越嚟越細把。越嚟越細把，因為啲嘢燒走咗。係啊。隨時開始，我睇你表演。咁啊，凍啦，咁啊要收翻去啦。哦，喂，呢揼幾下嘅啫喎，真係。係啊，因為其實呢把刀又唔係話特別厚咁樣嘅，嗰個熱力流失到好快嘅。OK。咁我揼就由呢度開始咁樣去到揼上去咯，咁啲花紋就會比較平均。啊，黑咗啦。好，由呢度開始。係。係咪黑咗啦？係啊。咁樣又要再燒啦，哇！真係幾下嘅啫喎，照擺入嗰個咩 hot spot 個咁樣嘛。係啦，好嚟得，好平均成個 surface 打晒佢可以。我想講我喺啱啱我成個過程裏邊咧，其實我係有啲驚嘅，我唔係驚受傷啊，我驚整爛啊。即係我驚整壞件事，好似望起嚟好簡單，其實我發現係揼落去嘅時候已經要諗啦，揼邊個位咧？大力細力咧？下一個位又會唔會揼得啱？真係我揼中嗰個位咧？即係，但係有一樣嘢好就係因為呢啲鐵係買翻嚟嘅咧，佢哋廠嗰邊咧已經係將嚿鐵做到係好容易去到揼嘅。因為我揼得唔平均嘅關係咧，令到把刀咧有少少攣咗，所以就要交翻俾 Joseph 咧做細緻嘅調整。同埋你而家手頭上呢個鉗都係自己整嘅喎。哦，係啊，係用呢啲鋼筋整出嚟嘅。係啊，鋼筋整出嚟嘅就呢個係。呢個其中一個第一個 project 咯，嗰陣時學校就。即係對於金工呢一類嘢咧，係會純粹係會覺得係整一啲自己想用嘅嘢，但係好難去到話係整個鉗嘅，鉗咪買咯，係咪先？個錘仔你咪買咯。但係其實唔係喎，當你識得木工、金工嘅時候，其實你咪就係連工具都可以 produce 咯。你細個係喺香港讀書㗎嘛？細個香港讀書，15歲過嚟咯。咁嚟到呢邊讀 Grade 10，即係中4開始咯。就係中4開始。就係中4開始就話，就係你頭先講話叫你話木工。係本身係做木工嘅，做木工嘅。跟住之後突然之間，我冇位，跟住踢我去呢個鐵工咯。呢個 high school 畢咗業之後先至可以整刀，因為嗰陣時 high school 其實係俾整鐵，但係唔俾整刀嘅。我有少少 basic 嘅知識，但係之後要自己發掘嘅咯。
至於點解我要開始做刀，一直都好想磨個刀鋒出嚟，好型噶嘛，好似係啊，好有型啊！你自己整把刀好有型。跟住之後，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我自己開始學煮牛扒，我好似如果把牛扒要靚嘅，把刀都好似要靚啲喎，就開始知道其實一把刀個手柄個手感應該係點樣。係每一個人攞刀嘅方法都唔同。係啊。咁其實點解 custom made 咁緊要？即係好似我嗰陣時整俾你嗰把，係我就特登係將個手柄整到特別短嘅，因為你係中意我中意揸得前啊係所謂 custom made 啦，係咪調翻轉頭你自己會揾到啲樂趣出嚟？係肯定係嘅係嘛？因為好多時啲人 custom make，佢哋都可能唔係話對刀太多認識，咁佢哋就會拋個波俾我，就話：喂，我想要一把咁樣功能嘅刀，不如你諗樣嘢俾我啊！咁我就盡量去到諗，其實如果要做到呢個功能，我應該點做咧？有陣時好正嘅，所以我瞓唔着添我。食咗啦，即係矯正翻啦，手術成功。係。跟住下一步就係浸油。呢個就叫 Part 50。Park 50 OK。呢個過程就係去到整硬把刀啦，終於。你可以想像就係佢突然之間收縮，然之後嗰啲我之前講嘅水晶啊，就去到 form 咗一啲嘅結晶體叫即係我唔知中文係咩，但係英文叫 Martensites。係。咁呢啲就係碳同埋 iron 之間嘅一個 bonding 喺度，就會形成一個好硬嘅結晶咯。就係一定要透過係啦，就突然之間嘅冷卻。係啊。即係睇嗰啲節目嗰啲咧，好多時浸完之後，舐嘢咁樣樣噶嘛。係啊，其實呢個步驟係其中一個最驚嘅步驟嚟。係咯，好緊張喎。如果你唔想去到花咁多錢去買啲貴油咧，canola oil 都係可以嘅，煮餸油都係可以。慳錢之選 canola oil。但係喺浸之前咧，就係要將啲油去到加熱咗佢，暖咗先。係啦。點解啲油要熱咧？因為咧，其實熱油咧係比呢個凍係稀啊。因為油熱咗係個流動性會高咗，因為凍係結嘅啲油。係啦。所以暖咧流動性高咗，反而降溫仲會快啲。求其攞一嚿鐵啦，塞落去呢度，等佢熱咗之後落去撈幾下，就唔使煲啦。係啦。又用翻呢一個紅外線溫度計，就去到量住佢幾多度咯？815度到。815。但係如果你係冇一個溫度計嘅話咧，你見到把刀差唔多係發光紅紅地 cherry red 咁樣咧，就可以浸落去㗎啦。係溫度好有彈性嘅。即係其實又未至於咁死嘅。係，因為我仲要就埋佢，我攞出嚟嘅就會降溫嘅，因為係咯，因為凍得好快㗎嘛。嚟你啦，到嚟。依家咧就好驚嘅，想去攣嘅，穩陣啲計夾落呢度先。冷卻嗰下有機會會攣，所以就最大機會會舐嘢係呢個位，裂啊攣啊全部都係呢個位㗎啦。然之後就用呢個夾實佢，就等佢唔會攣。有咁大力，夾得咁大力。我要好大力嘅。係。我而家眼淚喺個眼角度想落嚟，我覺得好感動。呢一刻咧就係當把刀變成一把刀嘅一刻，真係變成把刀嘅一刻咯！哇，好感動啊！咁啊就可以 kind of 咁見到啱啱好打出嚟有啲呢啲紋就係頭先揼嗰啲啦。係啊，即係唔係話呢度好大隕石坑，不過有啲唔係喎，我已經好靚咯喎，有啲 uneven 嘅感覺咯，但係你可以有。檢查刀身係唔係平直之後呢，就可以將刀刃嘅金屬面呢打磨翻出嚟，就可以再進行下一步啦。因為我啱好浸咗油咧，而家呢把刀係非常之硬嘅，你可以當係玻璃咁樣嘅，而家係直情。即係如果你跌落地下嘅話咧，就瀨嘢啦。係啦，但係之後有一個 step 咧，就係放落焗爐，200度左右，焗2次，每次1個鐘。咁樣咧，把刀咧就會腍翻少少，有翻一定嘅彈性。焗爐咧。冇錯，就係呢啲焗爐啦，就係呢個都得㗎啦，呢個就得啦。係啊，咁我哋想穩陣呢個咧，就用屋企大嗰個焗爐都得嘅。呢把其實我 show 俾你睇就係，其實呢啲焗爐其實都可以，即係又極都係你10年走來，都係呢個好炮練鋼啊！係啊。依家就第一個 cycle 完咗。佢個色有冇唔同㗎？個色有，其實你 camera 睇唔到，但係少少微黃嘅，好少嘅啫。有啊，有少少黃黃啡啡咁樣樣。
咁呢隻色就係我哋想要嘅色咯。而家就攤翻凍啦，依家係第二次攤翻凍，焗完第二次啦。焗完第二次，咁啊而家就去攤凍一陣啦。係。呢塊咧靚木啊，Tiger Wood就係有虎紋咁解啊！呢啲咧你有玩吉他咧，你應該唔陌生。有親呢啲紋嘅啲吉他柄啊，嗰啲吉他咧都係好貴嘅。跟住之後就俾我嚟整刀柄。係啦，而家咧同頭先整刀一樣，都係按住個尺寸切咗需要嗰段材料出嚟先。因為尤其呢啲咁靚嘅木，其實真係每一寸都好珍貴。去到刀柄嘅部分呢，基本上都要進行切雞、切割、打磨同埋仔細調整呢啲步驟。要將一嚿木材變成一個順滑嘅手柄，其實都需要做好多嘅測試同埋調整。可以話每一個步驟都包含住非常之多嘅知識。而今次為咗令把刀更加耐用，仲額外進行咗一個簡單嘅防鏽處理，將刀柄同埋刀身黐好。然後就要將佢固定，確保佢黏合穩固咗之後呢，就可以進行最後一個步驟啦。嗱，我哋今朝9點鐘開始，你而家已經係夜晚10點啦，當然食咗個飯啦。但係到下晝傍晚嘅時候咧，其實 Joseph 就不停咁喺度咧做緊呢個打磨嘅動作，刀鋒啦，甚至乎係連成個手柄咧都已經係打磨晒，好順滑，夾埋手型啦，做埋我哋手嘅 fitting 啦，仲拍埋我個名添。咁而家我哋就入嚟室內咧，就開始做開鋒呢一個動作。冇錯，呢一把啱啱好我哋即係 kind of 完成咗嘅一把刀啦。個刀型係有啦，但係刀鋒係未有嘅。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咁樣望過去嘅話咧，其實係你見到仍然都係平面嚟嘅，一個 flat grind 咁樣嚟嘅。呢個咧就叫做primary bevel， 我哋要加多另外一個 bevel 去，呢個 secondary bevel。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鋒利嗰個位啦。呢一樣嘢係因為把刀嘅強度問題，容易去到保養咁樣。容易保養啲。因為如果係真係要極致鋒利嘅話咧，日本刀嘅話咧，佢係唔會有呢個 secondary bevel。通常 secondary bevel 係幾時會有咧？你喺 camping 刀啊，你呢啲西方嘅廚房刀啊，通常屋企用嘅刀咧都有個 secondary bevel，咁係容易啲 sharpen 嘅。首先用呢一個 diamond stone， 即係鑽石咁硬，用粗嗰邊磨先啦，跟住之後去幼嗰邊，跟住磨完呢一個咧磨到石，咁又係有一邊粗面，有一邊薄面，咁呢啲就要浸水嘅。磨完嗰度之後咧，我就有呢啲嘅皮喺度，咁就幫助咧去到矯正嗰把刀嘅。磨完刀之後，咁我有3塊喺度，即係粗啲，冇咁粗，跟住最幼咁樣咯。你見到我個角度咧係定咗嘅，我手腕係唔喐嘅，喐嘅係我個膊頭。咁即係我而家咁樣，係啦，咁樣就磨呢度先啦，係啦，即係前後，淨係咁樣係嘛？個手勢啱咧，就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啦，個感覺就。另一個石啦，再定去磨利啲啦。哇！呢個動作咧係每一個玩刀嘅人都一定會做㗎。咁就大功告成啦。冇錯。今朝9點鐘開始做，我哋而家係夜晚10點零鐘，扣埋啲食飯時間11-2個鐘度，由零開始完成咗呢一把真係 custom made 嘅一把刀啦。我諗觀眾都會好好奇，即係原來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呢一件事，都可以留意翻啦。因為 Joseph 咧，佢本身自己咧都有一個 IG 啦，都有 Instagram 啦。其實咧，佢都有係有限度地提供呢一個訂製刀服務嘅。喺呢一方面有冇話諗住點樣有 share 下㗎人嘛？同我講過話，叫我去到 expand，跟住之後接多啲人嘅 request 去到整刀咁樣。但係如果我係日日都咁樣整，然之後將佢當咗一個 business 咁樣整，我會唔會仲係去到中意整刀咧？我整嘅刀會唔會係我想整嘅刀咧？我嘅嗰個嘅創作係咪仍然係咁闊咧？2-3年前喺 Hong Kong Fair 其實你有擺過檔嘅，有即係你嗰啲雕塑啊嗰啲，其實你有擺過出嚟咁樣樣，好歎為觀止啊！10年唔係一個短時間嚟嘅，我10年前我都冇諗過今日會喺加拿大。10年嘅變化係可以極多，但係10年都可以真係將一個興趣變成一種專長或者一個技藝。有時就係要傾落去，喂啱 feel，我知道你做緊乜嘢喎，即係先至會有興趣做。有興趣咧就有心機㗎啦。有冇啲咩想同觀眾講，或者同阿爸阿媽講？即係我有整刀機會，我都會即係
大部分嘅功勞都會話因為我爹哋媽咪支持我嘅。係咁呢個係真係非常之難得嘅，呢個就。有時就係個父母有呢一種 mindset 啊，有呢一種可能喺你面前，我自己種整車啊，自己種花嘅時候，對你嚟講手作呢一樣嘢，你就可能想做同唔陌生。最緊要嗰樣嘢係你要唔驚，係啊，放膽去試其實。放膽去試。其實第一樣嘢，如果係對刀有興趣，我覺得可以做嘅就真係磨刀先咯。我係即係真係磨刀係磨刀開始，揾一把唔係好 care 嘅刀試咗先咯，攞磨刀石，放膽去試咁樣。放膽去試，非常感激，同埋我係真係好感觸嘅。浸完把刀出嚟嘅話，我係幾乎喊出嚟。所以我掂唔到好多，但係你望住佢由零開始變，我諗就係呢種滿足感。即係其實呢一把係真係屬於你嘅一把刀，你而家係啦，全部係屬於我。嚟到呢度啦，多謝晒 Joseph，多謝晒咁多位嘅觀眾啦。如果喜歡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記得 follow 埋阿 Joseph。OK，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